Hello， 大家好，歡迎你嚟到 Mixodus Music Production， 我係 Robert。咁以下落嚟嘅呢一條嘅編曲鑑賞系列咧，其實咧都係想多謝翻啦。咁我喺年頭咧有一條片 post 咗出嚟咧，就係咧關於姜濤鏡中鏡嘅編曲鑑賞系列。咁喺嗰條片咧有非常多嘅姜濤嘅支持者或者叫姜糖咧，都係咧有留言啊，或者係睇咗呢條片之後咧，亦都係多謝翻我啊咁樣。咁啊，以下呢一條片咧特別咧放翻俾你啦，即係一個姜濤嘅支持者，因為咧上一條片咧我有講過咧，即係如果大家想聽我其他啲咩歌啊，想即係嚟到講下，嚟到鑑賞一下嗰陣時候，不妨喺下邊嘅留言板留言咁樣。咁因為咧嗰條片係關於姜濤嘅鏡中鏡，咁非常多姜濤嘅支持者喺入邊嘅留言，想聽更加多咧關於姜濤嘅歌，想聽下我喺入邊咧有啲咩嘅學習嘅地方，特別喺編曲啊或者係混音方面咁樣。咁啊呢條片咧特別咧都係致謝翻咧各位咧姜濤嘅支持者嘅，咁就係咧嚟緊咧會聽下咧姜濤最新嘅歌啦，或者都唔係話即係好新嘅，可能出咗一段日子啊。咁就係咧作品的說話呢首歌。咁我發現咧入邊咧亦都係有少少嘢咧可以嚟到去分享俾大家聽嘅。咁再重申一次啦，就係呢個嘅編曲鑑賞系列咧，其實都係想咧我哋睇下而家出邊流行嘅即係音樂入邊咧有啲乜嘢嘢我哋可以咧嚟到學習，特別係編曲啊或者混音方面，咁可以啦俾你。如果真係咧想即係自己整自己嘅音樂嗰陣時候，不妨咧可以將呢啲元素咧加入翻去你首歌入邊啦，令到咧你整嘅音樂咧都可以咧有一啲唔同嘅聲音，或者係可以有更加好聽嘅聲音嘅咁樣。咁以下落嚟所講嘅可能咧比較 advanced 少少，因為我發覺呢首歌咧喺即係編曲上邊咧可能唔係話太多好特別嘅地方咧係可以嚟到學習。咁但係發現到有一個位咧有一個幾有趣嘅地方咧，就係用到一啲混音手法擺咗喺一個嘅編曲上邊咧，令到你聽嗰陣時候咧，如果你係特別用耳機嚟去聽，即係 headphone 嚟聽，或者你係坐正喺兩個 speaker 嘅正中間嚟聽嗰陣時候咧，特別咧會聽到呢一下嘅一個效果。咁但係如果你係即係譬如用一個嘅手機嘅 speaker 嚟去聽，或者係用一個即係 mono 啊單聲道嘅一個裝置嚟去聽嗰陣時候咧，呢一下嘅效果咧就一定咧聽唔到啦，因為咧呢下嘅效果咧係要喺一個雙聲道即係 stereo 嘅環境入邊咧，你先聽到嘅。咁係啲乜嘢嚟咧？而家咧即刻話俾你聽。咁喺講呢一個效果之前咧，其實我最近咧就更新咗一本嘅免費電子書咧，就係3000蚊喺你屋企咧打造你自己嘅音樂工作室 home studio 啊，3000蚊港紙嘅。咁我最近咧就即係 update 翻啦，咁係之前咧呢本書都係大概2019年嗰陣時寫成嘅，咁啊呢幾年咧都應該一啲嘅器材啊、音樂製作器材咧都有唔少嘅 update 啊咁樣。咁啊最近咧 update 翻嚟一個2022嘅 version 咧送俾大家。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如果想自己咧整自己音樂，特別咧想自己喺自己屋企入邊咧就一個少少嘅 home studio 嗰陣時候咧，希望幫助到你哋去點樣嚟到購買即係合適你嘅音樂器材咁樣。咁下邊咧有連結入到去咧就可以咧登記下載呢一本嘅免費電子書，就係3000蚊喺你屋企咧打造你自己音樂工作室 home studio 嘅2022年版本。好啦，咁講翻呢首歌嘅作品的說話啦。咁其實咧頭先講過啦，呢個效果咧就係淨係用耳機或者係即係喺坐定喺兩個 speaker 正中間嚟聽，先聽到呢個效果喺邊度可以發現咧？咁就係呢度啦。咁啊可以聽一聽先嘅。一闕歌，少女裙兜失悔眼淚記載那一本書。係啦，唔知你聽唔聽到？如果你真係用耳機咧，或者係喺即係兩個 speaker 正中間嚟去聽嗰陣時候咧，你會聽到咧少女困斗失悔暗裏記載呢幾隻字咧係特別有一個效果咧，係好似好立體咁樣樣。咁但係咧個立體感咧就唔係好似即係平時我哋聽歌係一啲嘅 reverb 啊或者 delay 嘅聲音，而且係一個好似好迷幻，好似跌咗唔知一個咩嘅空間嘅一個感覺咁樣樣。咁其實咧，如果你係即係識得少少做混音啊，或者係即係整音樂嗰陣時候咧，其實你都知道啊，呢一下嗰個效果咧就係用到嗰個嘅 out of phase 啊，或者叫 phasing 啊 phaser 嘅一個嘅效果啦，嚟到製造出一個迷幻得嚟就係都好立體嘅一個嘅效果咁樣。咁其實咧，我哋聽到所有聲音咧都係一啲嘅聲音波浪啦，聲音波浪上下咁樣移動啦。咁啊，而且啊，當我哋咧即係聽啲聲音係有立體感嗰陣時候咧，其實咧有立體感嘅聲音咧，我哋通常聽嗰陣時都係一定要用兩隻耳仔嚟去聽啦。聽到左邊同右邊嘅聲音咧有少少唔同，無論係一啲嘅頻率嘅唔同啦，或者時間上面嘅唔同啦。聽到左邊同右邊咧有唔同嘅時候，我哋咧就會聽到咧嗰個聲音咧係即係立體㗎。咁如果係一個單聲道嘅環境，即係一個 mono 嘅環境，左邊同右邊個 speaker 咧出嘅嘢係完全一模一樣嘅時候咧，我哋聽到嘅聲音就會咧好似咧喺我哋前邊嚟到出聲咁，而且我哋就唔會咧聽到任何嘅一啲嘅闊度啊、深度咁樣，因為咧我哋左邊同右邊個聲音咧係完全
一模一樣咁樣。咁但係之前啦，我哋都講過有啲嘅聲音波浪啦 ，out of phase 咧，就係話咧，當我哋咧聽到咧左邊同右邊嗰個嘅聲音嗰個波浪咧有互相抵消啊，做咗一個嘅 phase cancellation 嘅一個嘅物理效果啊，就係咧當我哋譬如左邊個 speaker 嗰個嘅聲音波浪咧係上下咁樣樣，咁而且右邊嗰個嘅 speaker 咧係下上咁樣，咁一啲嘅上邊嘅 signal 咧同下邊嘅 signal 一齊咧 combine 埋一齊嗰陣時候咧就會 cancel 咗，即係就會冇咗嘅。咁啊，如果你係即係做混音嗰陣時候，其實我哋通常咧都會即係避免呢個情況發生啦，因為咧如果當我哋兩邊嘅聲音咧係會有 cancellation 有抵消嘅情況出現嗰陣時候咧，嗰個聲音咧都會變得比較薄弱啊。特別如果你即係聽你嘅音樂嗰陣時咧，唔係一個正常嘅 stereo 環境，即係唔係一個耳機啊，或者唔係喺兩個 speaker 正中間聽嘅。譬如可能有一啲嘅裝置係淨係可以得一個 speaker 出嚟嘅，可能有啲舊式少少嘅 Bluetooth 嘅 speaker 啊，或者譬如有啲收音機係用緊 AM signal 喺個商場嗰度播一啲嘅聲音，播一啲歌嗰陣時候都用一個 speaker 嚟播嗰陣時候咧，好可能咧嗰啲即係左右唔同嘅聲音咧，你係聽唔到，因為咧佢淨係得一個 speaker，即係一個 mono 嘅環境嚟到俾你聽嗰陣時候咧，咁就聽唔到。但係啦，講翻下呢一下嘅效果啊，呢個嘅 phaser 或者一啲嘅即係 out of phase 嘅一啲效果咧，就正正咧用到咧兩個 speaker 喺左邊同右邊特登咧將佢哋嗰個 polarity 啊，即係佢個相位咧嚟到係特登反轉咗，左邊同右邊係完全嚟到去即係一個 opposite， 一個上下，一個下上。咁你聽到嘅聲音咧就特別有一種好迷幻，或者係特別係一個好唔知咩 feeling 嘅一個嘅立體感嘅聲音出現。咁正正咧就係呢一下嗰個聲音啦。咁我可以做一個少少嘅實驗嘅。咁你見到我呢度咧有一個嘅plug in 啦，叫 gain 嘅 plug in 啦。咁好多嘅音樂製作軟件都有嘅。咁其實呢啲嘅 plug in 咧都係俾我哋嚟到去即係 check 翻一啲嘅signal 啊，特別咧可以有一個叫 phase invert 啊，即係將到左邊或者右邊嗰個嘅 speaker 嗰個 polarity 嗰個相位咧，即係嗰啲聲音波浪咧完全嚟到反轉咁樣。咁同埋咧呢個 plug in 咧都可以俾我哋咧將到咧一個 stereo 嘅聲音咧變佢做一個 mono 啊，即係將到本來咧嗰個左邊同右邊個 speaker 聽到嘅嘢係唔同嘅時候咧，可以 combine 埋一齊變咗一個 mono， 直情喺你前邊嚟出聲，就係單聲道嘅感覺咁樣。咁喺呢度咧，我哋咧可以試下嚟到去咧用 mono 嚟到聽下呢一段或者呢一句嘅聲音，你試下聽唔聽得出咧嗰句嗰個 effect 仲係咪喺度咧？一闕歌，少女裙兜濕灰暗裏記載那一本書。係啦，呢個就係 mono 啦。咁本身咧就係咁嘅。一闕歌，少女裙兜濕灰暗裏記載那一本書。係啦，你都發覺啦，如果我安咗呢個 mono 咧，即係一個嘅單聲道環境聽嗰陣時候咧，嗰個 effect 係完全唔見咗嘅，完全係冇咗，你聽唔到嗰下個效果㗎。咁因為咧，我哋將到兩邊個 speaker 嗰個嘅 polarity 啦，即係嗰個嘅聲音波浪咧，完全 combine 咗一齊啦。咁啊，因為佢係用咗一個嘅 phaser 或者一個 phase out of phase 嘅一個嘅效果，佢哋嗰個嘅聲音波浪咧係完全反轉啊，即係個效果嗰個聲音波浪完全反轉咗 ，combine 咗一齊咧就 cancel 咗，即係抵消咗。咁所以咧聽得出咧佢係完全冇咗個效果嘅聲音嘅。咁啊，第二個實驗咧就係咧中間呢有兩個掣啊，就係 phase invert，就係將到其中一邊嗰個 speaker 咧嗰個聲音嚟到去反轉。咁啊，如果我哋咧其中一邊咧即係 flip 咗佢，即係反轉咗佢，而且開着咗 mono 咧，即係意思咧就係 combine 埋一齊，你會將佢聽到咧一啲喺正中間嘅聲音咧就係完全冇咗。正中間嘅聲音係啲咩啊？譬如係人聲啦，通常一首歌嘅最主要嗰把人聲咧都有一個嘅mono， 即係都係喺正中間嚟出面，左邊同右邊係一模一樣嘅聲音，你哋聽到係喺正中間出嚟。咁所以咧，通常啦一啲嘅人聲啊、主音啊，都一定會正中間嚟到出現嘅。或者譬如有一啲嘅 bass 啊、kick drum 啊，咁啊呢啲全部都係好經常會喺正中間出現嘅一啲嘅樂器。咁啊，如果我哋呢個phase invert 反轉咗一邊，而且開咗個 mono， 你聽到咧正中間呢個聲音咧係完全唔見咗嘅。淨係咧有一啲左右唔同嘅聲音咧出翻嚟。咁我哋而家聽下呢一句啊，聽下試下聽下咧，有啲咩嘅聲音你都聽到。係啦，特別
別啦，困鬥室晦暗裏記載呢幾個字咧聽到出嚟，因為咧正係用咗 phaser 呢一個效果啦，咁啊令到咧左邊同右邊完全唔同，而家 flip 咗佢，亦都係開住咗 mono 咧，就會淨係咧聽到咧呢一個效果出現嘅。咁你亦都係聽到嗰個主音啦，姜濤把聲唔見咗啦，淨係有一啲好 ambient 一啲嘅空間感嘅聲音啦，啲 reverb 全部咧都係因為咧嚟到利用到左邊右邊嗰個嘅波浪唔同咧嚟出嚟，咁所以咧如果咁樣整嗰陣時候咧，又聽到一啲嘅即係啲 reverb 嘅聲音，而且係譬如有啲吉他聲啦，咁啊左邊右邊亦都係唔同啦，有啲立體感嘅聲音出現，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你會聽到一啲吉他聲，咁啊就係咁啦，咁啊呢一下咧特別咧用咗個 out of phase 嘅一個效果嚟到聽到咧呢一句啊，特別少女困鬥室晦暗裏咯，咁啊可能咧即係喺編曲上面都係想配合翻個歌詞啦，係一個困鬥室，係一個好迷幻，唔知邊度嘅一個密室嚟到去困住一個少女咁樣，咁所以就用呢個效果。咁其實好多時而家嘅編曲咧，唔係淨係咧關於用啲咩 chord 啊，用啲咩 chord progression 啊，用啲咩嘅樂器啊，個副歌啊、正歌啊、bridge 啊、編排啊咁樣。咁但係好多時咧呢啲類型嘅歌，即係一啲唔係真實類型樂器，唔係真係用即係鼓啊、吉他啊、琴啊呢個樂器嘅一啲嘅類型嘅音樂咧，好多時都會用到一啲嘅混音嘅工具咧嚟擺喺嗰個編曲上面，令到你聽嗰陣時咧係特別咧有一啲唔同啲嘅感覺，特別一啲有啲嘅效果嘅感覺都要喺一啲嘅混音工具嗰度嚟到去整出嚟嘅。咁呢個都係喺個編曲包埋嘅一啲嘅範疇入邊。咁啊，如果你真係需要嚟到去整一啲咁嘅類型嘅歌，特別係譬如跳舞啊，或者 R&B 啊，一啲咁迷幻啊，一啲咁 atmosphere， 一啲咁空間感多嘅一啲嘅歌曲嘅時候咧，好可能咧都要咧運用呢一類型嘅一啲嘅工具。特別啊，如果你係真係混音入邊咧一啲嘅 moderation 嘅工具啦，包括一啲嘅 flanger 啦、chorus 啊，同埋呢個嘅 phaser 呢啲嘅工具咧，都可以俾到你個聲音咧有一個好特別，有一個好唔同啲嘅感覺嘅。咁好啦，咁希望咧以上少少嘅內容可以咧俾你欣賞音樂之餘咧，我學到少少嘅特別嘅關於一啲聲音物理啊，或者特別一啲混音啊，或者編曲嘅一啲嘢，俾你學到。如果你真係想整音樂嗰陣時，希望可以幫助你整到你首歌啦，可以更加有趣、更加好聽嘅。咁啊，如果你係對音樂製作或者係編曲啊、混音啊，特別有更加多興趣嗰陣時候，其實我有好多唔同嘅資源啦，啲免費資源啦，特別一啲嘅電子書啦，同埋我有一個嘅免費嘅音樂製作超新手嘅課程啊，都係可以俾大家嚟到繼續咧學習更加多咧關於一啲嘅音樂製作啊、編曲啊、混音嘅知識嘅。咁而且如果你係想更加知得多啲關於呢一類型嘅嘢嗰陣時候，我亦都係有唔同嘅音樂製作嘅課程咯，可以俾大家嚟報讀啦，可以更加清楚點樣嚟同佢自己整好你自己嘅音樂嘅。咁啊喺下邊咧有唔同嘅連結入到去，可以咧嚟到去下載啲電子書啊，或者係報讀啊呢啲嘅免費或者付費嘅課程。咁就係咁啦。咁喺呢度即係想多謝翻啦大家，如果你係即係姜糖或者姜濤支持者，多謝翻嚟支持呢條片，同埋咧我上一條咧關於鏡中鏡嘅嗰一條片嘅。咁啊，如果大家對一啲咩嘅音樂啊、咩出邊嘅交流嘅歌咧有興趣，想我即係講嗰陣時候咧，不妨咧下邊留言啦。咁但係一樣嘢就係咧，可能咧姜濤嘅歌咧，我都會暫時咧唔會再講，因為咧可能即係要顧及翻其他朋友嘅感受嘅。咁啊，如果係有咩其他嘅歌咧，想即係我嚟到去即係分享嘅時候咧，不妨喺下邊你咧留言，即係話翻俾我聽，你想聽咩歌係鑑賞，咁我睇下有冇啲咩歌特別啲嘅，咁我可以嚟到去下一條片咧嚟到講講我對嗰首歌嘅一啲嘅編曲或者混音方面嘅一啲嘅鑑賞，一啲嘅學到嘅嘢，咁可以同大家分享翻嘅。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啊，多謝大家嚟收睇啦。咁啊，如果有啲咩意見啊、問題啊，咁可以喺下邊嘅留言版嚟到留言啦。咁啊，希望咧可以見到你嘅留言，同埋如果你未 follow 啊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 Facebook 嘅專頁嗰陣時候咧，記得嚟到 follow 翻同埋 subscribe 翻啦。咁啊，今日時間真係差唔多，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咧下次再見，拜拜。